好，而家個情況就係咁樣嘅。全部離地啊，封晒。咁呢度咧有一啲油鴨嘴、轉嘴、天拿水、松節水。呢度咧就係嗰啲，呢度有一個吸風吸臭器嘅呢部機，摩輪。好，咁呢度翻嚟先執啦。廁所擺喺上邊嚇，機充電，發個灰，限停掣喺呢度。另外咧，呢度有個廁所板咧，我抌咗個盒。咁咧，如果有時間咧，將嗰啲 bubble 袋包翻去，再擺整翻靚，我驚整花。同埋喺度咧有一卷好長嘅紅白藍，我諗有我咁高喺度。咁基本上呢度有個水晶，我啲舊唱片，個蚊燈可以用嘅，垃圾袋。咁其他嘢翻嚟先搞啦。靚線，黑色嗰袋。咁要用呢把梯啦，又或者喺廁所攞梯啦。